我細個成日見嘅，但係冇見好多年咯。哇！現場咁樣針灸，值得一試啦。有晒燒緊就係29蚊4隻嗰種啊。都 OK 大隻啦。隔離仲有雙皮奶添，又或者薑撞奶，15蚊一壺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農曆嘅正月16，咁我哋咧就叫撈埋啲汁，撈埋啲過年汁啊！即係咩意思咧？通常我哋講農曆新年咧，都係會正月15咁啊當過完嘅，有時可能利是都未必會準備嘅啦嚇。咁但係其實正月就始終係正月咧就都係農曆1月咁樣解啦嚇。咁啊喺正月15即係琴日啦嚇，咁啊開始咗1年1度嘅廣府廟會啊。咁啊雖然我哋廣州人咧就唔會叫廟會嘅，咁但係咧都適隨轉變啦。最緊要有熱鬧嘢睇嘅啫。呢一度咧就係城隍廟，中山4路嘅城隍廟，呢都係主會場嚟㗎。咁都幾熱鬧㗎喎，同往年一樣啊。今年應該係第3年搞㗎啦。同往年一樣咧，都係會有啲本地嘅特色小店啦。譬如話賣下公仔紙啦，呢邊係賣彩票嘅，咁後邊係會有啲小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帶大家睇下，會有越秀區少年宮，呢個係好似舊年係冇佢哋參展嘅喎。哦，係教點樣做紙㗎，做紙嘅呢個係教通草製紙過程。公仔設計得好得意喎。呢個係書籤嚟嘅，隔離呢度咧係賣啲銅器，應該係都幾靚嗰啲銅器啊，有茶壺啦。聽人講話啲銅咧攞嚟沖茶，嗰啲壺沖茶特別好嘅。至於係咪我就唔知，有冇觀眾知咧？仲勁，仲有 VR 鏡頭嘅 VR 玩啊！至於呢度咧，就係我哋最耳熟能詳嘅廣氏菠蘿啤，咁佢係有禮盒裝嘅，一袋有4種味道咯。咁但係我哋最耳熟能詳嘅咧，應該係上邊黃色嗰種啊。我相信好多廣州人都會飲過，一見到咁就知道咩味道㗎啦，好勁嘅。10蚊有4罐。再嚟呢度咧就係手工黑章，應該係嗱，同大家講個故仔。我哋以前做財務咧，係要專門印呢啲章去吸支票㗎。咁而家其實都係仲會有用㗎。雖然係網上付款比較多，咁啊呢啲章咧嗰邊咧係圓㗎，係完整個圓啊嚇，咁嘅咯。所以咧做會計咧第一件事咧，或者出納咧第一件事咧係要印個章，咁啊覺得自己好勁啊，可以做到會計，真㗎，我講真嘅。呢度仲有麗星夢遊輪，應該係坐遊輪出海玩吧。我喺度吸印章。呢度係咩咧？呢度係賣嗰啲公仔啊，好靚喎！哦，原來係媒體老師啊！佢都係咁樣影嘅啫嘛，係咪？繼續帶大家睇下，呢度仲會有化州吉紅啦，止咳嘅。呢度勁喎，現場做理療，真係啊！哇，靚女個頭吉到咁樣喎，真係喺度做緊針灸喎，真㗎喎！哇！我細個成日見嘅，但係冇見好多年咯。哇！現場咁樣針灸，哇！真嘅，先請啲嘉賓有實力啊嚇，真係現場針灸喎。我以為裝假狗嘅啫。呢邊仲有電信公司賣洗衣液啊，應該係啦。佢應該係入啲套餐，然之後送洗衣液啦。我估應該係啊，中國聯通啊嘛。咁隔離仲有大灣雞油桶添，仲有王老吉。大家唔知分唔分到王老吉有邊幾個廠牌？呢個係廣藥王老吉嚟嘅，10蚊有3支。後仲有郵局咯，咁啊郵局係賣行花街嗰陣都見過㗎啦。
賣一啲手機貼，68蚊，又或者冰箱貼，又或者係環保袋咯。似乎仲有咁靚嘅茶杯添，呢個幾靚嘅，呢個係廣彩嘅。今日翻工定係？可能係今日翻工啊，應還是係琴日落雨，但係都冇乜人㗎啦，唔知啊嚇。琴日更加冇人啦，更加冇人啦！琴日我哋好似開車經過都就會多人。係星期，但係佢3月4號到3月8號啫喎。我諗有個星期六日肯定多人。係。學生放學咪嚟睇下。學生放學係啊，對面13中嗰啲同學仔啊過嚟買下啲小食咁咯。咁啊係，其實佢唔好心貴，大家有啲嘢搞下啊嘛。咪即係你學生啲放學嚟逛下，買下啲小食。都係我哋以前放學走去食串牛雜啊咁，唔使咁辛苦啊讀書。喺度食緊魚蛋啦，調劑一下。先頭見到佢哋喺度食緊缽仔糕啦。其實好食唔好食唔緊要，最緊要開心。返屋企前食少少。情緒價值提供。冇錯。咁至於呢個廣府廟咧，都係會有好多活動㗎嚇。咁啊，不一一細數啦。去到9號喎。係啊，嗱，琴日咪有養雞元宵巡遊啦。哦。係呢個活動其中之一嚟嘅。有一個粵語童謠傳唱。係啦。粵劇，都幾好啊嗱。係。粵劇、粵語，可以喎。市長話到做到啊嗱，真係。係。即係將粵語保存落嚟啊！一定要。廣州市長講㗎。係。廣州市長姓咩？姓孫咯。啊，咁佢贏咗啦已經，全名唔使講啦，佢已經贏咗一半啦。真係冇人會記得每屆嘅市長叫咩名，但係佢一講呢樣咧就知道係姓孫。係啊，咁佢已經贏咗一半啦已經。所以呢個真係幾好幾好。啱嘴型嗰啲叫。係。有匹馬添，都整得幾靚，好立體啊！後邊係一啲木棉花咧，又配合翻呢個季節 ，very good。係，好靚，好靚個馬，係。棉花夠晒紅。係，非常好。咁啊呢邊唔睇啦嚇，基本上都大體上係咁嘅啫。即係你話熱鬧到好似行花街咁，肯定未至於嘅。有活動，有人唱下歌咁咯。未夠時間啫嚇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去往下一個地點，就係行過去。而家飲茶咩？好啊。飲完茶再啊。飲完茶再行嗰度啊？去邊度飲啊？嗰度邊位度有位啊？我咧就話太耐冇飲茶，佢好想飲茶，咁我去咯。嗱，上邊樂陶軒啊，上次阿姑姐生日都去過噶啦，不過上次係食飯，今次飲茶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去啦。好繁忙嘅一個路口啊嚇。琴日咧，咁啊，我同阿姑姐咪去同阿姑丈去食飯嘅，咁就要揸車經過呢條路。哇！我第一次揸車經過呢條路，呢個時間段好刺激嘅，同埋已經冇咁刺激嘅啦，因為高峰限行嘅。樂陶軒咁啊，上次我哋上次見到佢咧已經裝修過啊，冇以往咁惡劣。咁擁擠，今日去試下。不過我覺得冇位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。其實咧咁嘅，今日咧其實仲有一個美食節嘅。咁美食節嗰啲嘢就等陣再去睇啊嚇！我哋唔會去嗰度食嘢。咁但係趁熱鬧呢啲嘢就肯定要做嘅。我哋食飽咗先去美食節啊！一個要食飽咗先去嘅美食節，佢都好成功。話打定輸數啊！等24張台。我諗你條街咁少人。係啊，咁咧同埋咧24號咧24張台咧就真係24張台，咁多人等，咁就算你都要等過呢班食客先得㗎，唔通真係要去美食節？唔知繁忙，嗰啲小學生都返學㗎啦，都仲咁繁忙嘅咧嚇。遇到我觀眾添，係兩個同我女差唔多大嘅小妹妹嘅，真係同我哋嘅女差唔多大。冇可能嘅。一下子仲細過我哋個女都話唔定啊！大家科普一下呢個美食節，呢個美食節咧同以往一樣啊，都係喺惠福東路嗰度嘅。咁啊，疫情之後咧，我哋參加過去過一次呢個美食節，好精彩，無與倫比，甚至乎可以講係近年
最精彩嗰個㗎啦。咁但係慢慢咧，佢會俾到一啲公司去運營啊。其實而家好多美食節都係咁，有少少似上次我哋去上下九嗰個咧。咁佢嗰啲工作人員咧，嗰件衫咁就話工作人員㗎啦。又或者係會啲嘢食可能會預製啦，或者大魷魚串啊嗰啲咧咁嘅。咁啊係唔係咁咧？因為其實我喺社交媒體睇過今次嘅美食節，應該我理解嘅差唔多都係咁。但實際係咪咧？我哋要去過睇過先知。咁啊，既然今日嚟開啦，亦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啦嚇。即便如此，北京路都係咁多人喎。咁嗰啲美食節啊，遊客好喜歡嘅。哇，都好多洋人喎嚇。真多喎，佢哋中意影呢個㗎，真係嘅喎，佢哋中意影呢個㗎。啊，唔使攔住啲人啊，今日。係啊，同埋今日唔使攔住啲人咯。美食節咧，亦都係廣府廟會活動嘅其中一個環節嚟㗎。咁嗱，呢度有兩隻大灣雞擺住喺度啦。不過從農曆新年之前嗰2日一路到依家咧，都仲係好似過節咁嘅。嗱咧，一樣都係會見到呢啲啊。之前喺 Soft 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唔好理佢得嘅，即係擦鞋嗰啲啊，唔好理佢得㗎啦。聽講咧，有觀眾留言話咧，佢喺外國翻嚟嘅，最尾埋單係100蚊美金。嗰條係蟲嚟㗎係嘛？唔知哦，花嚟嘅。但啲花咁樣嘅嚇，你記唔記得呢度嗰時係間牛雜鋪？牛雜鋪好耐世紀嗰時，係好耐世紀，係八珍煎餃嘛喺度嘅咯。唔知呢個位定對面啦？都應該係煎餃嘅。咁啊，當時對面呢個位置仲係嗰個天橋嚟㗎嘛？上次喺文化公園個美食節咪睇過佢張相咯。我記得依差唔多呢度以上下就有間牛雜。鴨檔以前喺邊個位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應該我記得係嗰度嘅，唔係呢邊㗎。田有好多嘢要嚟北京路先買得到㗎。係啦，文一，大概好似係前邊六福珠寶嗰個位啦。大概我只能講係。以前咧就返學咧就冇咁多要求嘅。譬如話校服咁，唔使校服嗰陣，我哋細個冇校服㗎。自己中意着便服返學就得㗎啦。小學冇嘅，我哋係。你小學冇校服？冇嘅係，佢好彩啊！佢小學5年級有校服，我係冇喎，我要去到初中，仲要好似初一都冇㗎。咩啊？以為你遊客。唉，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應該係呢個位置，係嘛？咁啊嚟買啲文具嘅，買嗰啲筆墨紙硯，有時要畫畫嘅個班裏邊，咁啊要嚟呢度買嘅。唔似而家咁方便，上網有得買嘅。咁啊，仲有咧體育課咧就要着嗰對白鞋。咁啊，都係要嚟呢啲地方買嘅。至於依家北京路有啲乜嘢啊？呢個係又係廟會市集咯。呢個係賣欖雕嘅。今日星期3。而家北京路咧已經變成一個遊客嘅集中地嚟㗎啦。不過廣州人就1年嚟1次咯。行花街嗰陣，哨下街都係嚟行下嘅啫。咁亦都有好多隱藏嘅本地美食嘅，譬如話燒鵝啊，咁喺後邊5月花廣場都係有嘅，都有到廣交會嘅喎，係嘛？廣交會啊，咪又會多外國遊客嘅啦。衫我係俾鬧咗。我覺得咧，對於一個已經開咗學同埋已經過咗農曆新年嘅一個工作日嚟講咧，北京路已經係算比較多人㗎啦。呢個係賣花嘅，啲花幾錢啊？9.9蚊，我見到有個係，呢個係洋金菊，康乃馨係19蚊一束，初菊19蚊一束，呢個係貓嚟嘅。貓嘅造型，但係佢條尾係一個仙人掌咯。到飛機咁樣攞翻去，得唔得㗎？飛機啊，唔知。包好啲應該得嘅，花。高鐵就肯定得。高鐵肯定得。
都幾靚喎，整到。你唔出國就得㗎啦呢啲。你手持得咩係飛機？你唔係又你都唔出國，又唔係話咩嘢出國，你睇。於 band 奴仲喺度賣緊衫添喎，真犀利啊！雞蛋仔賣嘅，呢個係燕塘牛奶咁，燕塘牛奶有啲新口味咯喎又。呢度有冇得賣？呢度冇。我經過公司樓下嗰度有嗰啲咩特別口味嘅牛奶咯嚇，我都講唔出啲名啊。五指毛桃牛奶嗰啲啊，薑葱白切雞牛奶嗰啲啊，呢度仲有啊，薑葱白切雞冇。佢係酸牛奶嚟嘅，後邊係。啱近惠福東路咧，咁啊開始見到呢啲咖啡啦。實在諗唔到啊！今日都仲有咁多人，咁唔係啲小學生要返學嘅咩嚇？都見到有不少小朋友嚟嘅喎。少咗呢啲啊嚇。少咗好多啲一家大細。係。即係我哋遊客一家大細嚟嗰啲。冇錯。過年嗰晚。好明顯嘅。同埋呢幾日咧降咗溫啊，廣州又落雨咧，琴日。呢個先至係冬天嚟。係，呢個先至係冬天，早個星期熱到爆啊！我個牌樓仲未拆喎，仲 keep 住喎，可能佢要過咗正月先拆㗎，即係行花街嗰個牌樓啊。上一次我哋嚟到呢度，有老婆就話呢啲花會換嘅，咁啊感覺上都係有補充過，但係咧有啲確實係謝咗啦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咯，又唔同嘅種類有先有後啦，呢啲要跟進先得啦。靚就係呢度啲蝴蝶蘭咯。擺喺裏邊嘅佢係，因為影相特別靚。去咩咯？去嗰度食。永康路啊，北京路以前叫。係講北京路路名嘅變遷，最初叫宣城直街啊。雙門底。哦，雙門底嗰度有寫嘅。漢民路、永漢路。嗰時咧，北京路名啫。唐朝已經。1920年，雙門底就改成永漢路。1936年，永漢路就改成漢民路。45年嘅漢民路復名永漢路。66年正式改為北京路，用至今。而家呢啲都好靚。呢度有一間喎，文創市集啊！呢個係賣咩？佢紀念品嗰啲耳機包啊，嗰度寫住9.9，同埋呢啲應該擺個頭頂嗰啲掛飾嚟㗎係嘛？仲有帆布袋啊，都有嘅，似乎仲有遮賣添。9.9唔貴喎，係呢一種嚟嘅，應急用到㗎啦。哇！有隻熊仔出嚟引啲小朋友影相啊！呢度係 Miniso 啊！哇，非常高興喎，隻豬嚟㗎，嗰個係。不過咁高會唔會裏邊其實可能一個男仔扮演嘅咧？唔出奇喎。但係好開心啲小朋友。哎呦！係今日人流量就幾舒服啊嚇！前天就係美食節啦。有喎，有翻呢個喎。我先頭講話之前食過好正嘅，疫情之後咪有呢個富力君悅大酒店擺檔咯。今日都見到喎，又係嗰個生蠔啦嚇，同埋大蟹蓋咯，就喺呢度擺緊檔，15蚊一個烤生蠔咯。之前咪食過咯，幾好㗎。呢個值得嘅事啦，有晒 QR code 咁樣知道係酒店擺檔嘅喎。再嚟仲有呢個咧，呢個好搞笑啊！呢個58蚊鴿子腿啊，即係乳鴿嗰隻腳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個樣板嚟嘅啫嚇，乳鴿隻腳嚟啊，都輪較高，現場一日擺喺度嘅。
哦，仲係寬椰輪較糕啊，但係唔係寬椰嗰個係寬椰，但係上邊我真係唔知係咪喎。嗱，佢咁樣一盒一盒嘅，哦係寬椰輪較糕。你好，陳專品現點現奏嚇。20蚊一份，係現場製作嘅喎，咁樣切開嘅。嚟呢度仲有炸牛奶啦，同埋榴蓮酥。呢個係賣緊茅根竹蔗水啊，個現場煮緊嘅嚇。嗱，呢度隔離仲有雙皮奶添，又或者薑撞奶，15蚊一碗。哦，現場開，忍唔住啊，買咗個雙皮奶15蚊，就係薑撞奶，真係攞薑撞，都見到咁多薑喺度，現場撞嘅，夠唔夠薑啊？夠薑。夠薑。呢邊係賣緊牛腩粉嗰個係嘛？豬腳薑。天氣凍。啊，天氣凍係有食肉嘅喎。至於呢邊係賣緊石泉小食店啊，應該係石泉小食店啊嚇，喺汕頭嘅，做緊蠔烙嘅應該係蠔仔烙25蚊一份，好似幾吸引添喎。哦，好。試下個薑撞奶啊，夠薑，因為現場整啊，15蚊一碗，份量又夠。凍啊，幾過癮下啦。係啊。都夠薑。嗯。幾好幾好。嗱，剩低俾翻你啦。呢邊咧就係繼續賣緊蠔烙啊嚇，後邊係長期都會有嘅君安蒸豬，呢個係其實唔係好吸客嘅啫，冇邊個食嘅，反而隔離魚餅可能仲吸引啲添。蒸豬要40蚊一份啊！呢邊呢啲就比下去啊嚇，呢邊一個人都冇。繼續行就汕尾生蠔，咦呢個又幾好喎！最初咧，其實我仲話呢個美食集市唔掂，講咗好多次㗎啦已經，但係至少行到依家 OK 喎。呢邊係炸緊啲蒜頭油，應該係一份一份生蠔咁樣擺落去炸咯。呢邊哇好鬼香啊！好香啊！係成品啊樣板嚟嘅咋嚇，所以嗰度係有白薯嘅。佢叫豪門九式豪嘢，唔知係咪喺當地會有分店嘅咧嚇？有機會試下先。咁接落嚟繼續係薑撞奶同埋番禺扒金山。之前喺番禺美食節咧都見過佢哋嘅，咁就係嗰啲魚滑湯啊、肉滑湯嗰啲咯，鯪魚肉啊。係啊。幾多錢咁樣一碗嗱，嗰度做緊魚麵啊，用呢部機，呢個氣，呢個壓落去嘅，咁啊整個魚麵咯。好似幾吸引咁喎。仲有椰林海鮮碼頭，哇！羅氏蝦燒羅氏蝦29蚊有4隻，係點樣燒法先？呢一種啊29蚊4隻，呢隻龍蝦就不是啦。呢邊係燒緊就係29蚊4隻嗰種啊。都 OK 大隻啦嚇。碼頭燒羅氏蝦。仲有碗仔翅啦、蠔烙啦，咁都幾旺啊！今日大家記住啊，係一個星期三嘅傍晚嚟嘅。有正宗印度飛餅，你一睇就知正宗啊！你睇個師傅，你咪知係正宗啦，係咪？嗰度就有2個添，現場搞、現場做嘅飛餅。正喎！阿師傅開始製作啦。印度飛餅，佢識飛嘅個飛餅啊！佢已經飛完啦個餅已經，咁啊直接擺過隔離煎咯。我足足見到有5個印度師傅啊！呢邊又有一個，
6個有7個人啊一個檔，應該好正宗印度咖喱小館。咁我哋中國人咧認識印度菜最熟悉應該係印度飛餅啦，嗬。師傅又哇真係識飛啊嗱，真識飛喎個餅。印度師傅等多啲人開始佢嘅表演，跟住切一個香蕉落去，哦飛完啦！真旺場嘅喎，有好多美食，至少嚟到我而家印度見到印度飛餅呢個位置咧，都啲嘢食都 OK 嘅，唔係嗰種全部都係咧嗰啲啊，嗰啲咁嘅咯。開始會有啲咩熱乾麵啦、三鮮豆皮啦，都做咗好多年嘅佢哋。好多美食嘅集市咧，佢哋都係由公司運營㗎。咁啊運營之後咧，佢就會招攬嗰啲客商咯，嗰啲店鋪啊，然之後就收錢咯。咁有啲咧就都做得幾好嘅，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幾個咧，咩君悅大酒店嗰啲真係幾好嘅。啊後邊呢啲咧就肯定係失色啲啦。咁啊，暫時睇上去咧，都比想象中好嚇。我唔係講前邊呢一堆，先頭嗰啲酒店，包括我哋先頭食嗰個姜撞蟹，真係非常之滿。上下九步行街一樣啊，都係呢啲鮮包啊。呢個係咩啊？姑媽豆腐花哦，係爭啲咁多奶味，但係都可以啊。嗱，呢度仲有廣州酒家賣緊薩琪瑪添。咁後邊仲有印度師傅飛餅，有冇嗰個清心雞啊？冇清心雞咯，可惜啲，就係可惜啲啦。咁後邊都係嗰啲上次上下九會見到嗰啲集市啊。哦，睇下清心雞蛋，睇下有冇行去前邊。好多同學仔放學咁都過嚟醫下肚先嘅喎，有兩個一睇就知道華僑中學㗎啦。冇錯，因為我以前都係讀呢間中學嘅。哦，湛江燒生蠔呢度係咁多人圍住喎，半打有幾大隻先？細隻㗎。哦，我見到佢燒緊喺後邊。細隻冇問題，最緊要新鮮。係新鮮，最緊要新鮮。有時候太大隻都未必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唔新鮮就一定係弊㗎啦。有什麼不一樣的嗎？有食咩？臭豆腐。有啲豆腐嗰啲都多人喎呢個。前人有咩想食啊？係，個薑撞奶可以嘅，啱先。薑撞奶普通，普通。比起啊，不如食仲係差啲。係，咁一定係㗎啦。不過咧，呢個集市咧好過舊年咯，我覺得。舊年係真係好失色嘅，今年好翻啲嚇。澳門碗仔翅、豆腐花。舊年呢個美食節唔係好大嘅喎，嚟到呢度就結束㗎啦。芝士榴蓮餅同埋油甘橄欖汁，15蚊一杯。呢個係現榨㗎，嗰啲油甘就浸住喺嗰度咯。咁然之後你要飲啊，俾錢啊，師傅就會榨。咁當然有啲係已經榨好㗎啦。25蚊2杯，咁啊都幾大支嘅其實。師傅準備攞出嚟。我多方考慮，我哋決定咧都係唔好去煲仔飯嗰度睇，因為冇可能會有位嘅，係冇可能㗎。佢係排隊，可能仲會多過先頭越南菜㗎。咁啊食華輝拉腸，係啊食華輝拉腸啊！我哋今日打算又有炒牛河啊！佢哋呢度又唔使等位喎。你想食腸粉係嘛？
佢仲有飯啦、炒牛河啦。我唔食腸粉啦，我食個炒麵20蚊，韭菜餃都有喎，仲有套餐添。枝竹牛腩飯好似幾好喎，數碼點餐，價錢唔貴嘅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唔跟湯嘅22蚊嘅。如果你中意食腸粉同埋粥咧，24蚊。今日仲要係周3會員88折添，又或者雞蛋腸生滾豬肉粥呢啲我唔食啦，我唔食粥同腸粉啦，我想食飯應該有嘅。炸兩個有鳳爪滑雞飯，啲滑雞飯好喎，加無花果豬肺湯，喂呢個好，我決定咗啦，已經有湯有飯，得唔得？滑雞飯仲有隻蛋添。呢個就係我㗎啦。但如果以後經過北京路，又好似揾唔到咩特別想食嘅，好多都係遊客嘅嘢咧，你可以嚟下華輝嘅，坐得又舒服，又可以喺呢個角度睇到下邊啊北京路，幾過癮嘅。對面係火鍋啊，同埋仲有港式茶餐廳啊。咁行前少少咧，啱好遮住咗呢度，仲有個竹升麵㗎。老婆咧又決定緊食咩？佢一講話枝竹牛腩飯，搞到我個又心喐喐想改啦嚇！枝竹牛腩飯啦，好唔好啊？53蚊嘅一餐，好抵食。仲有羅漢果茶飲添，先頭嗰個都可以15蚊，亦都唔係好貴。但係仲未係好食嗰種。唔算好食。因為我哋食過嗰啲比較高水準嘅嘢。因為嗱呢度咧，我哋不停喺度講緊啊嚇！疫情之後嗰一年咧，嗰個美食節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後來嗰幾年咧越嚟越差，差到根本係全部都係嗰啲外省美食啊，咩大魷魚，好彩今日冇大魷魚，係嘛？即係嗰種啦嚇。咁今年係水準上升翻少少嘅。即係佢咪靠個咩？有幾間咩？係啊，有幾間順德嗰啲美食啊，爬金山睇落都可以。嗰個魚麵好多人買，喺佢現場整嘅魚麵，同埋嗰個好多人買嘅魚餅係嗰幾個都因為睇見佢捧出嚟都唔錯，大家先由鏡頭都睇到㗎啦，係咪？其他啲慢慢。但係咧，另外咧喺呢個美食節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小問題咧，佢就唔似其他美食節有地方俾你坐，呢度冇嘅。有榕樹頭。坐榕樹頭啦，係。你要捧住咁樣食，咁啊都好食嘅咁樣。咁至於我哋就坐喺室內食啦。梗係呢啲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腸粉，冇錯。咁啊原價係18蚊啊，今日會員日啊變成15蚊8毫4。唔係我加咗底啊。唔係原價係18，今日係冇錯啦。星期三會員日冇錯。生菜雞蛋豬肉腸粉加底。睇下多咗一條。腸粉多咗條咯。好豐盛，同埋聞到好香嘅花生油味，好香，好薄㗎我啲腸粉，係喎。咁佢有肉片啦，有肉片，係啊。呢啲就係廣州美食啊！美食節嗰啲呢度係嚟嘅，冇間打得嘅美食節，又貴又唔好食。好多聰明嘅遊客都知道上嚟都要食。非常薄，好食。啲豉油又恰到好處，甜口嘅。佢就唔同話銀記咁樣咧，係布拉嘅，佢係基拉嘅啫。但係基拉之中咧，佢都算已經係做到非常之好嘅。牛腩飯咁佢原價係26蚊啊，今日咧25蚊有找。25蚊套餐。28啊，原價
咁總之今日25蚊有找牛腩枝竹牛腩飯，仲有雞蛋添，仲有啲肉碎墊住喺下邊嘅。咁牛腩就係咁樣啦，份量都幾多㗎，同埋下邊墊住啲腐竹咯，以及部分嘅少量嘅油菜咧，通常都係生菜。呢個湯咧就係南北杏無花果燉豬肺，真係燉喎！你睇個邊就知，但係變咗瘦肉啊！哦，都有豬肺啊！呢個咪豬肺啦，係嘛？唔重要啊！嗰個係原價應該係15蚊，咁今日特價係13蚊2，但係真係有無花果嘅。好耐未食過牛腩飯，以前喺呢度附近翻工嘅時候經常食嘅，不過就蒸飯嚟。枝竹牛腩，絲牛腩，是。都係呢個好食。想點牛腩腸？佢想要牛腩腸粉。都係後期嘅，叫佢講牛腩飯。俾我揀咗呢個，老婆一路食一路講緊，好過美食節。冇錯。老婆喺度講緊美食節嗰啲咧，就係周邊美食節周邊嗰啲餐廳咧，都係好過佢嘅出品。即係我想同你去嗰個永盈茶餐廳，嗰個都可以。佢牛腩唔會好韌，好飽啊！加2蚊。呢度仲有蔬菜，我諗唔到咧。唔加底豆。係咁大碗嘅，我以為咧一半嘅啫，10幾蚊，20幾蚊、23蚊呢碗飯啊，係24蚊6毫4，即係25蚊。嚟試下啲湯，佢蒸嘅真係燉啊，係燉啊，唔係蒸啊，個湯好好。哇！真係可以喎。個無花果就唔算話太多一粒啫，但個湯咧係真係唔係嗰種蒸好咗畢落去嗰種嚟嘅。湯都可以啊。可以啊。反正就如果你去美食節，你不如嚟華輝拉腸，就係點解咧？美食節嗰啲嘢咧，冇咩代表性。好多打工仔咧，廣州打工仔咧，做工時間長冇湯水咧，咁啊華輝拉腸湯水係幫到手，又唔貴。以前我有時牙痛咧，都會華輝拉腸嘅，係真嘅。嗱，啱先美食節嗰度食過嗰啲叫咩？豬紅湯都15蚊，加2粒肉丸咁就。即係加2粒肉丸。咁你不如食一個燉湯，加一個呢個飯，即係23蚊，20幾你個套餐。呢個係25蚊有找，呢個係13蚊多少少，即係40蚊你當啊。又食飽飽，諗唔到隔離嗰度就係臭豆腐，好彩佢唔臭啫，臭可能唔俾佢開嘅。我哋都翻屋企啦。今年嘅廣府廟會同往年差唔多啦，都係咁嘅。即係因為咧，你啱啱過完農曆新年啊，大家都咁盡興咧，你係要再激起一個興奮咧，是不可能嘅。咁啊叫做啲餘興節目，個撈埋啲汁咁解嘅啫。今年就已經係多咗好多活動啊！呢個係事實嚟㗎。呢度仲有水上廟會，仲有天字碼頭啊，水上茶居，水上茶居啊，幾正啊！嗰個應該好難預約到嘅。又或者會有啲猜燈謎啦。舊年喺城隍廟門口都有加一個出貓嘅手法啦。而家啲 AI 好勁嘅，我舊年試過用 AI。咁冇人啫。係啊，冇人啫，即係佢又試過就得，即係其實係試下個 AI 有幾勁，真係好勁嘅。80%啦嚇，除非佢寫到羅飛鳳舞，有 AI 好定唔好咧？有 AI 就都係好多個唔好嘅。麻麻地都好好。係啊，識打字就得㗎，同埋你諗得到個問題出嚟。識打字咧，撳住個。同埋唔係，仲有嗰個方案你出得到就得㗎啦。咁你知道邊啲有咩技能咁就得㗎，有 AI 嘅喎，真係。AI 都我哋都應用不少啊嚇。行嗰邊好，行嗰邊。AI 唔記得翻屋企條路添，我哋唔行翻美食節後邊呢度啦，我哋喺前邊轉左係嘛？係咯。書坊街咁過去好嘛？唔係啊，行教育路。好。至於呢個冰室就冇乜人，茶餐廳啊，
先頭有諗過嘅，真少人咯。咁啊食個飯嗱，你睇下呢度啊嚇，一個飯咁樣黃牛滑蛋飯39蚊啦已經。即先頭我哋食晒都係50出頭，係咪？都係啊，華輝抵食㗎。係。呢啲有呢啲好食啊。係呢啲有呢啲好食。呢個火鍋都冇乜人排隊喎，係嘛？有一 pair 人喺度排緊隊咯。炒火鍋。係。馮校長我喺深圳食過啦，都幾過癮嘅。好辣㗎。唔辣就冇人食㗎啦，就係要辣。咁啊唔知啊，我又唔識。好鬼怕回收嗰啲人。我唔係講呢個啊，我講人哋啊嚇，唔係講呢個。行業啊。呢一個行業啊。翻呢度過去啊嚇，行花街嗰陣咧，呢度好似都係花街嚟嘅，同埋呢條街係食嗰啲日料啊，日料、韓料係啊，咁同埋大家睇唔到上面好多燈籠啊，咁有人講啊，我冇去數啊，我冇咁得閒去數。越秀區咧擺燈籠咧，除咗北京路以外咧，其他地方都冇擺嘅。最好笑係西華路俾人拍到出嚟。西華路點啊？一邊啊擺燈籠。因為越秀區唔擺啊嘛，係啊，一邊係擺國旗，嗰條街又咁樣嘅，好似疫情嗰時咧，一邊係開放，一邊係唔開放堂食。咁啊，至於越秀區呢度屬於越秀區啊，有燈籠嘅就係呢度咯。聽講就係咁啦嚇。我對面嗰條街龍貓仔龍又喺度啦，呢個韓國料理都食過，都唔錯，不過我好耐冇食過。同埋我食得最多係前邊嗰個日式料理嘅。應該叫咩名啊？我都唔記得叫咩名。摩打飯堂唔係福島叫做，係啊。之後就諗住同佢哋食日式拉麵嘅，咁啊都係先頭嗰度好啲嘅。係啊，天熱嗰時冇胃口食下啱。係，大家如果翻到嚟廣州咁啊，又唔想話食啲好傳統嘅，食到厭晒啦，咁啊想試下啲新派少少嘅，其實呢條街都唔錯㗎嚇。不過冇以前咁多啦，日式料理以前好多嘅。韓式料理，哇多人喎，坐到滿嘅喎。係啊，幾好嘅呢間我試過。喂，呢間你未試過啦？遊客咯，遊客食嘅。喂，呢個未試過啦嚇，蟹黃嘅深圳係試過，冇乜人啊。點都係餐店，都係啲本地嘢都係。喂，呢檔係賣貓嘅，唔係賣貓啊，係同貓玩嘅。哇，係咪嗰個煎發熱啊？全部都係貓。係咪有個發熱師喺下邊？唔係喎，呢度都係，全部都係貓。喺度追逐添，仲要喺度頭，全部都係肥貓。呢啲係貓卡啊，即係你買杯嘢飲就可以入去同啲貓咪玩咯。你再買啲嘢食就可以同貓咪餵食咯。呢隻貓10隻有冇？隻隻都20斤8隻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隻隻都20斤嘅。哎呦，都喺度瞓緊覺，裏邊應該暖啲啩。至於嗰邊就做緊蛋糕，係俾人食嘅。嗱，妹妹就攬住隻貓喺嗰度聽緊音樂。究竟係人舒服啲定貓舒服啲咧？嗰個準備飲水。價格係一個人68蚊咯，就咁樣嘅。咁啊，有一包零食同埋有一張飛，68蚊。68蚊係玩幾耐嘅？68蚊。應該係飲醋嘅啩。一杯嘢咁啊。咁啊，如果無聊咁都可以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屋企又唔想養貓，就係啦。打貓，佢又可以有個蛋糕6寸。咁又唔貴喎。係啊，真係唔算貴。又唔貴喎，啲嘢飲喺北京路呢度加埋30蚊都好合理啦。呢度30蚊可能唔得先。係啊，分分鐘唔得添啊！冇得俾你坐咯，拎住走嗰種咯。咁咪唔貴喎又嚇。咁大堆貓喎，全部喺度瞓緊覺。靚靚
咪圖片？仲有呢個。呢個係啦，我之前講嘅就係呢間。都幾多人㗎裏邊。開呢個又係食嗰啲蟹。我上次喺深圳咪試過咯。食咩㗎？嗰啲蟹黃飯啊。蟹黃面係啊。係啊，麵或飯都得。全部都係食日本料理嘅。呢個要排隊添啊！係啊，越嚟越多啊！之前全部都係食日料噶嘛。呢度啊。仲有韓式嘅咯，而家又變咗好多呢啲咯。蟹黃面一條街啊！以前呢個位係食鐵板燒啊，日式鐵板燒㗎。而家變咗咁咯，一籠拉麵係一籠啊嚇，記住一條龍嘅龍。呢度食過啦，我哋。天河嗰間。天河嗰度。係。你見過拉麵店裏邊全部坐滿人。我覺得麻麻地。食過呢間，一般啲，拉麵都還可以啊我。呢個又係韓式啊，食刨冰，睇落坐得幾舒服喎，仲有呢個係又係食蟹黃面啊，同埋隔離仲有個貓卡咯，應該係樓上嘅蟹黃包、糖水咁，但係裏邊冇乜人咯。貓卡呢個貓卡就樓上㗎啦。35㗎，一路撈貓。哦，35蚊。仲送貓條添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又帶大家行咗北京路啦。方邊嗰度喎。九曜坊乜嘢？要睇埋咩？我又擺咗呢個馬 pat pat，係咪？唔係裏邊好旺。其實裏邊仲有好多可以發掘嘅，即係我講商家，唔係講我哋嘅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